只要个男人好，我做乜都得。不过我好后悔，冇六枪打落个僆仔个头嗰度。以前你阿散仔，如果你揸到职，要拉就拉，你大哥级噶啦，你俾到你拉我。下次先啦，森哥。以后唔好俾我再见到你。做警察嘅一定要身家清白，已经违反咗虚报个人背景嘅校规，我一定要革斥你。 仲想唔想做警察啊？我想做好人。爸爸成日都讲，佢话出嚟行，始终要行。杀咗我？杀咗我做咩解唔杀？你系差人，如果我今日俾个机会你，你会唔会要？我仲要死喺度噶！你哋有啲警务人，知法犯法。冇条例，我哋唔可以同差佬做朋友系嘛？ 画面里边嗰个算唔算系差人？我认罪啊，Sir，我犯咗法。佢以前杀过我，唔争在俾佢上边。杀人放火啊，金腰带，修桥补路啊，冇尸骸。我已经输咗，个世界唔应该系咁嘅，做人唔应该系咁。